眾大家好，肥豬啊！咁今日咧又嚟拍我哋嘅決勝時刻啦！咁今日咧我咧除咗咧要打場排位賽俾你睇以外咧，我咧仲係要介紹一下兩把我覺得最好用嘅槍嘅。咁第一把就係個RUS T9U， 咁樣咧其實咧呢一個佢本身咧亦都係非常好用，然後咧喺我嘅一番改槍之後咧，佢甚至機動性咧可怕咁樣嚟到咗等我陣，機動性嚟到可怕112，佢本身就係70幾嘅啫，經過我所有都全部改造過一次之後就變咗112啦，但係你會見到命中率同埋控制都係減咗嘅，咁樣咧同埋咧呢一個遊戲裏面佢機動性係咩啊？就係開鏡速度同埋移動嘅速度，咁所以咧。我咧係一個習慣玩一鍵開鏡嘅人嚟嘅，即係佢有幾種模式嘅，腰射一鍵開鏡同埋自動。咁我係中意一鍵開鏡嘅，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咧，鏡瞄準鏡開嘅速度咧係非常重要嘅。好，咁樣咧推薦呢啲槍啦，咁樣咧我真係靠呢把槍咧嚟咗大 C3嘅排位。好，咁大家好推薦大家可以去用下。就係呢個啦 ，MSMC， 咁樣呢個咧佢嘅機動性係完全係滿咗噶啦，120，咁就係幾可怕咧，就係、是、起碼嗰個 RUS T9U 啊，好似係咁叫啦，佢射嗰陣時仲會係1-2秒開鏡時間，但係呢一個咧係直情咧基本上係0.5秒開鏡時間嘅啫，咁樣咧呢個亦都係我一番改裝啦，大家可以去慢慢睇。好，咁但係咧佢命中嘅範圍及控制都係都講好多嘅，不過值得啦，啲開鏡速度唔係啲開鏡速度咁快。好，我哋今日咧就嚟兌現承諾啦，係喎。嗱咁同埋咧，我亦都係換咗呢一個心跳監測器、心跳感應器，咁就可以俾我哋去揾到佢嘅位置。咁我哋咧玩翻經典之滅嘅排位賽先。咁樣咧，我嘅排位咧就係大 C， 呢度你應該睇唔到，呢度大 C3啦。等陣先唔使撳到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廢話唔多講，直接開始匹配。仲有啲痰嚇，好，佢好似未得啊，得啦，咁睇下先，不降戰地啦。由於咧，我而家想練下啊，好似我哋首先咧再移去度，我而家想練下我聽聲辨位技術，所以我教咗少少個聲出嚟先。因為我以前係識驚佢背景音樂咧擋到我講嘢，即係你就係聽到背景音樂，完全聽唔到我講嘢。嗱，你俾你睇下佢哋幾可怕，咁樣佢就係咁樣啦。佢哋可能開鏡速度唔會差好多，但係絕對咧係你會見到差別嘅。我推過我哋啲嘢先，行唔翻鏡。直接去猛攻，咁但係我一般都係會用呢把槍，因為佢嘅彈夾容量比較大，50，而旁邊嗰啲副武器就得40啫，所以佢就又會出現用打下唔夠子彈嘅情況。火力壓制，哇！閃光彈！哇！睇有人死，陸續有人死。哇！邊鬼個啊，大佬蹲我哋！我依邊入怪。睇下我哋可以被困入殘局。我試下可唔可以上呢個追擊流嗰度殺死佢？掃下。直接壓過去，算你一力。唔喺度。哇！雙殺勁，拜拜，洗安燈啦，拜拜。直接一下壓，直接佢爆。咁呢個同你爆咧，就係直接唔揾掩體，然後直接哇嚇死人啊！你想嚇死我啊？蓄意謀殺啊！各位，哎呀，哇！一槍冇打中佢啊！好，繼續。
呢個係後座，亦都係唔高嘅。哎呀！俾一個滑鏟過嚟殺死我添。我哋唔可以再咁忙。所以我哋點啊？揾高處。我嚟俾你睇，我一鍵上樓梯，哇！好型啊！睇下幾型。我去另外一個窗口咯，好似有人架。唔係，冇位俾我架啦已經。咁好啦，必須落去猛攻。我睇哇！啱人玩追擊槍。兩個。我屁啦死啊！滾啦！哇！嗰兩個全俾人偷咗。有冇搞錯？私刑啫乜鬼啊！我用私刑嚟懟冧你。我開始嚴重懷疑開掛，點解可以咁快喐嘅？唔知個觀眾啱睇唔睇到講我勁快喐喎，一下你哇飆哇超人咁樣一下飛出街咁滯，跑得勁快喎！我嚴重懷疑佢開掛。呢個一般都係打唔過人嘅藉口。我入面呢度安全啲。佢彈道散發好嚴重㗎，所以你可以諗緊，如果你衝鋒槍喺遠處打人嘅話咧，就好似散彈槍咁。大佬就嚇死，跟你爆啊！跟你爆啊！怎麼可能啊？呢個係排位賽啊！多麼的難，有閃電空襲。唉，唔係嗰個閃電空襲的走位啊！你嚟呢個就係叫閃電空襲啦。當你俾佢炸到你會死嘅。我識鎖鎖嘅。但係哇有，哇！好彩我開鏡快。做乜？得，佢係安全長官。保狀態。我命由我不由天。我完全應該喺嗰陣時兩把槍都冇晒子彈，大佬點打啊？我都好盡力啦。唉，無聲唔係呢個係絕望抱怨。我哋慢慢喺度架住，只要係敵方就一定出嚟會喺呢度。我仲做乜鬼蹲喺度？我真係，我真係傻啊！沙子啊！有冇人？有一個喺呢邊。哇！秒殺喎！睇下佢點殺我先。哇！點會啊？嗰陣時滿血狀態，三發子彈殺我，我開始覺得係有少可疑。睇一睇11M， 又要用呢種。我嚴重懷疑佢喺上面。邊個打我？邊鬼個啊？我見到啦，嗰度有狙擊手。有離我幾遠？離我幾遠啊？得換位。哇！佢啱啱嗰一下迅速走位喎，邊有咁鬼快啊？紅色霸權，呢個係被動技能，但係都唔會咁快啊嘛，誇得滯。
輸我，失敗。我已經好努力㗎啦。唉，不過佢會仲唔係佢好似係嗰隊另外嗰隊最強嘅。哇！殺晒佢哋3個，真係冇人會去注意一下佢自己背脊㗎。其實我真係好想講一句，由於我要時刻注意影片時長，所以我想拖一拖出嚟先。啱直接係縮咗入去，啲鼻涕。好咁樣咧，同埋同大家講一下啦。如果我最近而家考試嘅，咁樣咧，所以咧有可能咧就會，有可能就會跟片嘅頻率會慢啲嘅。咁今日都係因為得閒啦，咁我領埋個郵件先。好啦，咁樣咧，今次我哋咧主要2個目的就話俾大家聽排位賽幾難打，同埋推薦俾大家呢2把槍啦。好啦，咁樣咧遲啲咧，其實我係諗住整啲3個州過完強度排行榜嘅，同埋一啲3個州嘅 boss 強度排行榜。咁樣咧，如果大家想睇嘅話，可以點讚。好啦，今次影片去到呢度，中意評論可以訂閱同分享出去，拜拜。